嗱，喺英國咧參加大大小小嘅 meeting 咧，咁咧有一個環節咧一定會出現嘅，就係 refreshment 時間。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咧就蜂擁而至啦。咁你途中咧見到咧 refreshment 咧通常都好豐富嘅，有一啲非常新鮮嘅三文治啦、薯片啦、生果啦、橙汁啦。當然咧就係喺途中睇唔到咧就係咖啡或者茶。咁refreshment 嘅時間咧，雖然好短，大概幾個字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相當之重要嘅，就係其實就俾咗一個機會，等到場參加嘅人咧，就有個交流嘅機會。因為啦，嗱，譬如當佢聽個講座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係坐喺度冇出聲，咁咧就聽個講者咧就不停喺度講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台下咧都好多專家，好多來自唔同背景嘅人，咁咧，當喺個 refreshment 嘅時間，大家咧既可以講下咧頭先咧喺嗰個 talk 所聽到嘅嘢啦，另外咧就可以交流一下。如果大家發覺係可以互相合作，或者咧之後咧可以咧再去大家討論啦，咁咧都係一個即係非常好嘅交流時間嘅。咁所以咧即係 refreshment 嘅時間咧就當然咧就唔少啦。